今日嘅助詞係下話，下話，佢係話嘅合音，係一個複合助詞，同上一堂課嘅下馬係一樣嘅意思，一樣嘅用法，都類似於普通話嘅是的嗎咁嘅意思，用於陳述一個句子之後，再向對方進一步詢問係咪咁嘅意思。我哋都嚟睇兩個例子，感受一下。咁呢棚牙係咪只揾個錘仔揼咁揼翻平㗎係嘛？錯晒啦！清朝一直欺壓我哋漢人，搶晒我啲銀兩同埋女人，所以我哋就要反清。要反清嚟搶翻啲錢同埋啲女，係嘛？根本復唔復明就係多嚿魚，關人鬼事。得㗎啦，大家聰明人明白。